15蚊咁大碟啊！呢個係黑椒牛仔骨，應該係啊，幾好色水喎，唔係嗰啲細細嚿喎。食落係點咧？就跟住老闆走嘅，做到依家。未結婚就做到依家啦，啊，仲要唉，喺度瞓覺啦隻貓。唔好攞爪嚟嘅。我諗咧，佢平時咧都見唔少世面，因為呢度遊客多。係咪淨係要紅例牌嗰隻得啦？哦，我哋終於嚟到呢度買到紅例牌米酒啦！各位觀眾，大家早上好。今日咧係星期日，而家係朝頭早10:09啊！咁啊，同個老婆嚟到大石飲早茶。呢度飲早茶有咩好咧？就係平啦。咁啊，係一間開咗好多年嗰啲老字號茶樓，嚴格嚟講都唔叫茶樓啊，或者叫小食店，只不過佢係會提供點心俾客人食嘅啫。咁啊，我哋就喺前邊過去利口福美食朝陽東路，哇，好多街坊食緊嘢喎。等我睇下先嚇，樣樣 K 啦唔怕係嘛？哇，蒸雞翼又有。哇，咩都有，咩都有。呢個係豬肚定牛肚咧？唔知。再嚟嚇。呢個係，呢個好喎，黑椒排骨。呢個好啊。呢個丸要唔要啊？要啊要啊，要啦。自己攞嘅啫。我哋都唔理價錢嘅。自己攞。係啊，自己睇啱邊籠就攞邊籠。啊，牛肉丸。牛丸。啊。哇，夠晒熱啦！蝦餃唔要啦，揾緊鳳爪啫，我哋依家係。好，咁我哋係攞住3籠入去先。睇先嚇，珍珠牛肉丸13，啱先我哋叫嗰啲雞翼嘅15，鳳爪啊15，粥咧就10蚊。睇下價錢先，佢哋應該用呢個籠嚟認價錢嘅。咁咧，我見到牛肉球咧係15蚊。如果個籠一樣嘅前提下咧，應該全部都係15蚊嘅。好似好貴啊！絕無花巧嘅咧，全部都係肉嚟啊！呢個都係啊，全肉，就係咁啦。哇！開餐啦，我哋仲未食早餐㗎，真係。咁呢度咧都係有茶杯供應嘅，係有茶飲嘅。然之後咧，阿姨咧就好貼心俾咗2個碗仔我哋。我就同呢個食起先啊，15蚊咁大碟喎！呢個係黑椒牛仔骨，應該係啊，幾好色水喎，唔係嗰啲細細嚿喎。食落係點咧？即係唔應該一嚟就食重口味嘅。哇！醃到好腍，唔使咬就開得到嘅。哇！呢個好正啊！你睇唔一定要試下。完全唔使咬嘅喎，咁但係有觀眾又會話啦嘅，梗係醃料多啊嘛。嗱，你話如果唔使用醃粉就可以咁腍咧，呃你嘅啫。但係咧，最起碼我食唔出有醃粉嘅味，係好濃嘅黑椒味嘅，但係至少仲有肉味喎。嗱，而且呢個角度睇見啦嚇，啲肉咧都仲好新鮮嘅喎。哦，鳳爪。多謝。啱啱又攞咗1籠鳳爪啊！就阿姨啱啱蒸好嘅鳳爪啊，應該都係15蚊1籠啦。睇下先，啱新鮮出嚟。你睇下邊只有極少量嘅花生㗎咋，4隻15蚊喎。而且咧，大家再睇下，佢呢個黑椒咧有肥肉㗎。如果係醃得好犀利咧，啲肥肉咧其實有時候會唔見咗嘅。嗰啲牛仔骨咧有肥肉咧，先代表佢夠新鮮啊！哇！而家幾過癮，啖肉啊！食完咁重味嘅牛仔骨，接落嚟就試下鳳爪啦喂！嗱，目測睇上去啊佢唔算話炸得好腍嗰種嘅，唔算好腍啊，但係食落好腍啊，係嘛？哇，咁過癮！試下先。炸得好犀利啊嘛！係啊，唔算炸得好犀利啊，但係夠腍咯。蒸得夠腍又唔使炸到好腍但係又上到味喎。呢個就係我對呢個鳳爪嘅評價啦。同埋佢色水唔算話好深嗰種嘅，有啲咧色水深到咧你驚。我阿媽佢哋飲茶。我哋出去飲茶咧，好少食牛仔骨嘅，點解嘅？貴啊嘛，係啊，又貴
貴啊嘛。同埋有時候啊，係啦，貴得嚟咧，佢仲要有啲地方整得唔好嘅喎，係嘛？咁啊唔抵噶嘛，幾廿銀食嘅牛仔骨。嗱呢度啊唔會啦，好食又唔貴。佢仲食緊個鳳爪，搞到我又要食多嚿牛仔骨，唔係個老婆食晒。真係夠腍，好腍好啊！你試完兩道重口味嘅點心，接落嚟嘅試下個牛肉球啦，真係奇怪啊！越重口味嘅越早食，牛肉球就夠晒大粒啦！哇，黐住喺上邊都唔得啊！嗱，大家睇下，黐住咗喎，係啊，黐住證明實淨，證明啲肉咧靚就係咁啦。攞得粉多就冇咁容易黐嘅。睇下我好似食緊牛扒咁樣解開佢，攞兩個筷子。開咗肉之後咧，就係咁嘅狀態㗎啦。裏邊都 OK 粉紅啦。外邊同裏邊嘅色水唔會爭得太遠。暫時啊睇見，哇！裏邊實淨喎，淨係肉嘅啫喎。食落係點咧？哇！勁啊！完全唔落芫茜，只有極少量馬蹄，少到我都食唔到嘅。但係換嚟咧，就係全部都係肉，咬喺個嘴裏邊咧，全部都係肉味同埋肉味。番禺啲嘢就係咁真材實料啊！佢唔似咧，我哋成日去市區嗰啲係就腳嘅嗰啲飲茶，因為佢要開得鋪頭多啊。咁事實上咧，好多都係喺外邊採購嘅啫。呢啲咧，我可以肯定唔係採購，因為阿姨咧就喺隔離嗰度整牛丸嘅啦，係真係成盤牛丸喺裏頭嘅。接落嚟我就試埋最後呢個叫咩？呢個叫做腐皮卷。裏邊應該係有啲腸仔啊，全肉絲啊，馬蹄絲啊。裏邊全肉嚟嘅，都係有蟹柳都係魚肉啊。咁如果喺外邊食嗰啲腐皮卷咧，都係落啲有落蔬菜嘅。至於呢度咧就全肉嘅，我哋今餐咧叫全肉燕早茶，係啊。好味。佢個腐皮卷咧，個腐皮啊係有腐皮味嘅，因為咧呢度近長隆啊，所以咧好多遊客㗎。住長隆比較貴，喺長隆坐地鐵過嚟大石呢邊住完食個早餐先，幾好㗎。而且尤其仲係呢種平價嘅茶樓添。接落嚟唔夠喉，我哋再買咗支豆漿，3蚊雞啊！清甜，係啊，真係清甜啊！佢唔算話好重味嘅，就係有豆漿味，應該用呢啲豆比較靚啩。點解有觀眾就會問：喂，點解你呢個飲茶會有豆漿？其實咧喺隔離仲有個甜品鋪啊，都係佢哋嘅，同一個集團嘅。我哋食飽飽啦最終埋單64蚊。咁然之後咧，而家就過去睇下佢哋隔離嗰檔同一個集團下邊嘅甜品鋪啊！就係呢度啦，利口福甜品店。即係如果唔係我哋食到咁鬼飽咧，其實應該係要食一份嘅。不過而家食得實在太飽。再嚟隔離都有潮芳美食店啊！啱先嗰度就你咁似啱先姨嘅咧係喎，啱先嗰度食鹹嘅，呢度食甜嘅。呢度都係一齊啊！哇，咁鬼勁嘅！哇，呢度仲正喎！早知啱先喺呢度食腸粉啦。大家睇下，係咪大呢種櫃桶啊？唔係嗰啲我哋喺廣州細嗰啲櫃桶整嘅。就跟住老闆做到依家。未結婚就做到依家啦。番禺街坊特別熱情啊！嗰個老闆娘咧，最先咧佢見到我哋都會有少少話：哎呀，唔理你係嚟食嘢定拍嘢啊咁。但係到後期咧，非常熱情無所不言。原來佢哋已經做咗24年㗎啦，喺呢度3間店都係佢哋嘅，越做越大。點解啫？街坊中意有口碑，出品夠好，咪就係咁咯，係嘛？24年喎。咁我哋食飽飽，依家咧又翻落去番禺南邊啦，再去揾啲好嘢玩嘅。趁住今日天氣咁靚，我哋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大石橋啦。呢度番禺迎賓路，我哋市橋方向。
路經過咗差唔多半個鐘頭車程啊，嚟到市橋。呢度叫做西方大院啊，西就係東南西北嘅西，方就係街坊個方啊，西方大院。咁話說咧，呢度前身啊，1958年成立嘅番禺副食品加工廠啊，咁時至今日咧，佢哋就將廠房呢度變成一個文化創意產業園啦，即是話喺度整下啲咖啡店啊，又或者一啲好有特色嘅食肆啊。各種都係有嘅。今日趁住嚟到番禺，帶大家喺度行下，又俾佢發現一隻貓啦。佢話呢隻貓着住條褲嘅喎。咦呀，仲要哎，喺度瞓覺啦隻貓。唉，冇攞爪嚟俾我諗咧，佢平時咧都見唔少世面，因為呢度遊客多。要着一條褲。佢喺度舐你嗰啲味嘅，因為你摸過嗰度啊嘛。嗱，今日啊星期日朝頭早啦，其實都有啲後生仔啊，又或者爹哋媽咪啊帶住佢哋啲小朋友過嚟影相嘅。咁正前方呢度咧係有個上滑梯，係應該可以上嘅。不過我咁嘅年紀咧就應該唔上去啦嚇。咁啊有觀眾就會問啦，喂，呢啲咁嘅創意產業園有咩做？其實係可以咁噶啦，譬如好似呢啲啊，佢哋會喺度做一啲好得意嘅蛋糕啦。因為如果你市中心咧，要租咁大嘅地方啊，要擺咁多大嘅設備，其實係比較難㗎。咁你嚟到番禺就可以啦。仲有呢個下午茶喎。原來啊喺60年代啊，市橋火柴廠啦、市橋紙廠咧，都係喺呢度嘅。咁啊，如果太遠啦，講到80年代咧，呢度又變成咗番禺保健品廠，哇，係咪好耐歷史咧？時至今日就變成啦後生仔打卡嘅地方。仲有賣咖啡喎，我哋買80幾錢先。我啱先睄咗下價錢啦，同去綠色咖啡店差唔多使費啦，都唔平喎。咁時至今日啦，西方大院呢度咧，除咗飲食以外，仲有乜嘢好玩？有咩地方要打卡嘅咧？係有2個地方嘅。第一個就係呢幅牆啦。呢幅牆咧上邊就印咗好多畫啦，舊嗰啲淡淡定係有錢剩啊，咩啊雙紅牌啊、塑膠鞋啊，各種咁咯。咁佢哋為咗還原翻當時工業企業嘅形象啊，仲寫住你話發展是硬道理啦，同埋呢啲應該係電商嚟嘅。不過咧就淨係擺咗喺度嘅啫，其實就唔用得㗎啦。嗱，又發現一隻貓啦，呢隻貓咧黃色嘅。我哋發現呢度咧貓特別多喎，你睇下呢隻乖啊，乖過啱先嗰隻好多，唔知係咪俾老婆調教過咧？呢隻乖好多。哎，唔係喎，我摸啊佢好乖喎，你摸佢就找你。佢唔中意條尾就咁擺嚟擺去。輕輕行過呢度啦，暫時發現咧，嗰啲飲嘢啊、食嘢嗰啲地方咧，就唔算話好有特色嚇，但係反而最欣賞咧就係呢度啲廠房啊，一睇得出就係以前嗰啲工廠裏邊嗰啲舊廠房改建。話咁快，我哋又翻嚟西城路啦，都係呢啲老街好睇啲啊！咁啱我哋去仲園中學嘅路上啊，又發現一個市場。我哋咁鬼中意行市場嘅，又幾熱鬧喎！嗱，番禺嘅市場啊，特別多平嘢賣啊，又靚啊，花甲11蚊斤。
早幾日見過10蚊嘅，但係好似冇咁靚啊。花甲黃呢個黃添喎，27啊！哇，甚至乎連龍蝦都有得賣喎。仲有魚啊，羅氏蝦，呢個係30蚊斤喎，幾大隻喎。可惜今日我哋未翻去，只係全部都有煲㗎，30蚊斤嘅喎。嗱，呢個仲勁添，呢個都係有膏嘅，有啲仲有春㗎啦。唔揀就25咋，揀啊28咯。咁而家呢個鐘數咧已經係12點3個字啦，過晒最繁忙嘅時段啦。不過我諗咧，如果到朝頭早啊，呢度仲交關啊。喺番禺咧，仲有另外一個市場啊，係清河市場啊。咁嗰度就梗係大得多啊！嗰度我諗都算係真係數一數二嘅。咁而家清河市場咧，其實大部分檔口如果過咗朝頭早12點咧，都係休息㗎啦。不過至於呢度啊唔同啦，一樣係好多餸賣㗎喎，甚至乎啊呢啲日用品都有啊。咁其實佢原先呢度咧係叫做西城水果批發市場嚟嘅，咁啊慢慢就演變成係賣埋蔬菜啦。咁當然水果都係有嘅。做咩想買雞啊？幾錢斤啊？唔知。呢咩雞啊？咩雞嚟啊？20蚊係咩雞啊？啱湯好嘅雞喎。咁啱嚟到，我哋應該會買啲水果翻去嘅。咁啊話説早幾日咧，我哋買嗰啲提子啊、剩啊，全部食晒啦，因為個女放緊假。擺落冰箱一陣就食晒，仲食得多過飯啊！係啊，所以我哋買水果好密係有原因嘅。咁啊，梗係仲有一個原因啦，價錢平啊嘛。早餐又食，中午又食，夜晚都要食啊。紅荔11蚊啊？幾支嚟啊？一人一支啊？咪淨係要紅荔牌嗰隻得啦。哦，我哋終於嚟到呢度買到紅荔牌米酒啦。紅荔米。睇下就係呢隻。佛山紅荔牌。佛山紅荔牌得。11。因為有一隻好似冇咁香，唔使你煮㗎。嗱，紅荔牌紅米酒我梗係唔識啦。紅荔牌乜唔係增城出嘅咩？咁梗係唔係啦嚇。順德酒廠啊，冇錯，順德大良出品嘅紅荔牌紅米酒。4蚊一斤，4蚊一斤。哦，睇啱個哈密瓜啦嗱。呢個啊，佢睇啱咗15蚊個啫喎。就係呢一個係嘛？哇！咁快又買咗個哈密瓜，15蚊咋，幾鬼抵啊！而且咧，佢話夠老身啊，咁啊即係夠熟啦。簡單啲嚟講就係咁咪夠甜咯。咁但係咧，我哋翻到屋企就唔可以擺好耐嘅，就要盡快食㗎啦。再擺落咧，佢就會變一灘水啊，慢慢變軟，咁就唔食得㗎啦。我哋查清楚啦，原來咧呢個叫市橋西區肉菜市場。咁啊，隔離咧先至係賣水果嘅，咁當然啦，呢度都會有好多水果賣嘅。